Hello，大家好，我係嘉文啊。嗱，好耐冇下過嚟啦，同呢個高登呢個，都唔知個作者咁濕咁樣跌咗，整個窿咁樣俾人跌咧。哦，係啦。佢話喺前面有個 spawn 嗰個。呢個地圖有兩個人一齊整，然後開始要讀 Dart Hunter mini game， 2至10個人玩嘅，唔知佢講乜啦，算吧。係咪有床啊？Hunter 獵人。呢個係嗰個，唔好意思，冇做錯。Unless the hunter has been wow，咩？冇意思，唔好嚟。我哋要咩啊？揾一個人做，揾幾個人做獵人。揾一個人做鴨，其實呢個係一個 game 嚟嘅，唔係一個生存地圖嘅嘢。我要行快啲，一個自動殺就得。你就係話要殺我咯，就係要殺我咯嘛。哇，好樣衰！有冇一噸起嚟？我明啦，即係你係喺隔離嗰邊咧？喂，你上樓梯未？我開始啦。喂，你上咗去未啊？聽唔到我隔離啊？你就係要射我落去。你就係咩啊？喺嗰度守住，即係射呢隻鴨落去。射咗鴨到落去咧，你就贏。你射我啊！哇，好難行！哇，射我啊！要行要射我。哇，呢個好難啊！走啊！哇，射唔中，多謝你粒字，多謝你支持。我亦有多謝你。耶！冇，我做到第2層喎，係做到第2層，今次仲 GG， 哇3次，哇 GG 啦！哇中咗，好彩有蜘蛛網啫，好死！哇我行到好出啊！哇你射唔射到㗎？第3層我嚟啦！不過我4層喎，你慢慢射啦。哇射唔到，多謝你支持。我射到，哇痛！射唔中咯。我等掉。哇輸咗，好啦，跟住就你跳落去死咗佢啊！冇啊！你有咪裝備啊？你有？係咩？你唔係啊？你落翻去先啊！落翻去呢個地方，係咪好多刀啦？我啲你死得可自然太多。咁你去做鴨啦。唔使，我攞一把弓好嘅，攞一把弓然後攞啲少少紙石啦，攞20粒子啦。哇！你點解可以死嘅？
你係咪做去咗鴨嗰邊啊？睇唔到你，等先。The obsidian door is for the duck. Is there? The sand door is from the hunter. 如果佢贏咗嘅話就係佢嘅。Tell the duck to go to spawn room. Open the room. If the duck not room, open the door. Break 嗰個，喂，要打爛呢個啊！我點打爛呢個啊？咁個黑岩城。等下先，唔緊要，嚟啦！等先，俾我搞翻先。今次，哎呀，咁快，好，嚟啊！開始啊！哇，咁遠點射啊？哇，射唔到。我根本就射唔到。咁痛嘅？哇！哇！我手太快啦！唔得。哇！咁乜嘢？行啊！唔好拖時間。GG 啊！GG 啊！咁咧就我冇乜嘢，點講啊？唔係我贏咗嗰個咪要攞沙咯。你頭先咪有個沙嗰度嘅，攞沙咁樣掟入去嗰度。等陣先，俾我擺多啲弓先，多啲箭。點解？落翻嚟啊！冇啊，過唔到去喎。係啊，過唔到。咁點乜嘢啊？我點跳落熔岩啊？我試下睇下我贏咗嗰度啊，睇下點。唔得，唔可以咁交矛嘅。我真係出唔到去喎，出唔到喎。你都係壓到啊？我出唔到啊！一定出唔到喎。咩又出唔到？我跌唔落熔岩咯。我揼爛一格佢啊！揼爛一格佢出去啊！哦，得啦。咁我哋去翻頭先嗰度啦，跟住我去開一開個沙嗰度先。咩啊？如果全部啲hunter都贏晒嘅話，就喺之後咧，應該觸發咗呢個 hunter 咯，呢個應該係啩。
其實應該係你幫我整嘅，應該係開咗呢個。係嘛？Won the game。之後就可以落去，落翻去。仲有鑽石稿啊！要鑽石稿啊！我哋哇，開嗰個乜嘢？好住先，你跳咗落去咪唔得？你去唔翻嗰邊㗎？過嚟啊！好快咁你睇下，蜘蛛網喺度。啊！收唔到啊！你係鑽石叫我喂，鑽石叫拋落嚟啊！可以快啲清咗啲蜘蛛網去㗎。喂，你快啲落嚟啦！攞把鑽石稿同埋攞把乜嘢啊？哇，好難行，知唔知啊？去咗邊啊？哇，你去嗰邊啊？我攞64把火。OK，咁我而家落嚟啦。係咪可以跳落呢度啦？係啊。跟住揼咗個咩嘢嘅？揼咗個黑曜石，兩嚿黑曜石係咪？咁啊 OK 啦，咁我跳咗落架。呢度都有個窿。咩啊？你有個窿喺隔離。隔離嗰個係我開咗機關，因為我贏咗啊嘛。幾多分鐘啊？依家？唉。拍咗12分鐘啊。有咩啊？因為呢個係得贏咗，咁得贏咗咧就會落翻嚟呢度。落咗嚟之後，我攞咗啊。之後咧就會翻 spawn 點，呢個上面喺上面跌翻落。OK 喎，呢個地圖，呢個地圖會俾幾多分咧？都可以俾高啲分嘅。如果我會俾嘅話，我應該你俾幾多分啦？如果高人你俾幾多分啊？如果你喺呢個地圖啊，10分。點解咧？啊！用攬啲落街，用攬呢個我只揼爛㗎。我哋繼續游水啊！游水。呢條片都係咁㗎啦，係啦。拜拜。喂，咩啊？